大家好，我係譚文樹，手針點穴療法嘅創始人。手針療法已經列入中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項目。今日同大家分享預防及舒緩腎病用穴嘅思路及手法。同大家分享一下腎病，我哋防病治病嘅思路同埋穴位。咁我哋先明白腎病，腎就屬水，咁水有問題，梗係心出問題啦。因為一定要水火相濟，而水出問題最大嘅原因，因為被土克水。而如果火有問題，就生唔到土，咁所以土又生唔到金，咁所以水就一定出問題啦。所以而家我哋嘅思路咧就係先用火，咁火就係即係我哋嘅手少陰心經。我哋選擇第一個穴位就叫做腎門。腎門點揾啊？就喺我哋呢一個手指尾同我哋呢一個無名指之間呢條線直上，啱啱去到腕骨橫紋呢個凹陷位，我哋撳到佢有酸麻脹痛就可以啦。第二個穴位就叫做通理，通理就係啱啱一個大拇指，即係一寸。我哋一齊撳，咁樣亦都可以。咁跟住想話要金嚟生水咧，我哋一定要用肺經。肺經呢個穴位叫做太淵，太淵就喺我哋個大拇指，啱啱喺個腕骨橫紋凹陷，呢個就太淵。第二個叫做列缺，列缺咧就係啱啱喺我哋用個食指啱啱一卡上去，咁樣呢個就係列缺。兩個穴位都係撳有酸麻脹痛就可以啦。經兩個穴位，一個叫做中府，一個叫做雲門，喺鎖骨對落，我哋咁樣撳住佢，酸麻脹痛就可以啦。亦都可以用隻手揼，亦都可以。照我哋脾經，即係屬土，土可以生金嘅穴位。呢個第一個叫做太白，第二個叫做公孫。太白就喺啱啱呢個遮骨對落個骨邊呢度。第二個就叫公孫，就啱啱一個大拇指後邊，我哋撳到佢酸麻脹痛咁樣嘅感覺就可以噶啦。因為脾經係我哋嘅最重要嘅免疫系統，掌管我哋非常之重要。跟住再同大家介紹腎經嘅穴位。腎屬水，第一個就係原穴，就係呢個就太溪。第二個就叫做伏流，伏流屬金穴，金生水，即係腎經嘅母穴，兩個一齊撳。咁樣亦都可以。最後同大家介紹我哋肝經嘅屬木。我哋頭先剛才用咗金就生水，水而家就生木，木就係可以生火。選用呢個穴位叫做太沖。太沖點揾啊？就係呢條蚯蚓肌，啱啱個大腳趾同我哋呢個第二腳趾呢條蚯蚓肌上去個頂嗰度撳落去，有酸麻脹痛嘅感覺就可以啦。第二個穴位我哋就介紹去到我哋呢個腳對落，啱啱個膝頭哥呢條橫紋對上，啱啱一個骨，呢個就叫做曲泉穴。呢兩個穴位夾埋咧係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屬於一個輸穴配呢一個合穴，輸合配。我哋用個手指點落去亦都可以。咁如果木旺就可以生火，咁就保持水火相濟。而家同大家分享最重要手針，其實就係手法。譬如我哋按穴位，我哋當然可以咁樣令到佢有酸麻脹痛啊。但係我哋可以亦都用我哋嘅掌根或者用我哋嘅指骨咁樣壓落去，一齊推按，一齊咁樣壓，去到穴位嗰陣時用力壓，去到穴位用力壓，咁樣可以摩擦，咁樣成個手咁樣一路摸一路擦一路撳都可以。最緊要就係令到佢得氣。穴位我哋可以一齊按又得，獨立按又得，當然一齊按，我哋一齊帶動個血氣咧就會旺盛啲，容易啲得氣。